超大個牛蹄真係。小飛棍來咯！今日我哋千里迢迢嚟到番禺沙灣啊，食一間俾品城記種草嘅廣州超少有嘅巨大牛蹄。Let's go！哇，成個農家樂咁，突然之間覺得好似出咗廣州。我訂咗隻牛蹄嘅喎。哦，係你啊嘛？係，今日係就得我一個人訂咗牛蹄。聽講係一日限量8隻。哇！巨大，佢比我想象中真係要大好多好多。給你們買幾個特寫，這是我183的手啊，你們看看有多大？見唔見到個牛筋啊？粗到啊！小飛棍來咯！有少少辣手，佢唔會燉到好腍嗰種喎，仲有啲 Q 彈彈啊！我仲以為佢會好濃啊添喎。冇拍視頻。試下呢邊有肉嘅先，連啲汁都係黐嘅。一個人應該撐唔晒啦。好味啊嘛，好飽啊！冇咩肉嘅其實。就係食啲膠原蛋白嘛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哋有冇食過？我呢啲我哋真係食過歡喜嘅。食過豬歡喜，配啲酸蘿蔔。哇，配啲酸蘿蔔好食喎。佢醬汁係要比紅炆要淡少少啊，微微甜。同我哋平時食啲蘿蔔牛腩啲味好似，調味唔會好重，飲啲蒜蓉辣醬。點解我總可以自己一個人食晒嘅錯覺？佢哋呢個自己醃嘅酸蘿蔔同呢個好搭啊！整呢啲打包食多啖。呢個係炒牛展，即係你睇佢夾起嘅狀態，你已經 feel 到呢個牛肉係好鬆軟啊！佢醃肯定醃過，就沒有那麼多科技與很薄，佢更加多似係佢呢個牛肉切得好薄之後，自身帶嚟嘅嫩滑。我呢個牛真係可以。花生炆牛尾，有點可惜啊，它是切開嚟炆嘅，我就諗住佢成嚿食起身又係好爽。呢個調味同嗰個牛蹄好似喎，就係多咗少少花生嘅味道。牛尾炆都會比個牛蹄腍啲，你煲牛尾食落去叭叭聲。其實佢呢度咧係專食牛肉㗎。啱先嗰幾個阿叔都喺度隻牛邊爐，佢啲牛肉嘅肉質應該係真係 OK 啊，因為個炒牛展係真係好食喎。但係我覺得佢嘅牛蹄咧啲味道淡咗少少，雖然佢冇騷味，但係佢食落去都冇乜調味，單調咗啲。牛尾炆花生啲味道係稍微會重少少，飲啲汁嘅話仲係夠味嘅。你哋如果真係特別感興趣咧，可以過嚟試一下。隔離就係沙灣古鎮，食完可以順便去玩一玩。